你信乜嘢宗教，起碼你應該對呢個世界有一個正確嘅認識。唔好一講話佛教就呢啲就係佛教，唔好講話呢基督教就呢啲就係基督教，唔好講話回教，通通都係當佢係一個。好簡單講，你話你佛教都係假㗎啦，冇錯。佛教我哋講大部分係假嘅而家。正如葛培理嘅仔話，大部分嘅教會都冇用㗎。現在佛教信仰嘅人呢，好多都以為阿彌陀佛、西方極樂世界就係佢嘅信仰。我講俾你聽唔係。你哋外行嘅人，唔係佛教嘅人，咁講仲情有可原。但係居然喺佛教內部都以為去西方極樂世界有阿彌陀佛就叫做佛教，大錯特錯。上一堂嘅課講到耶穌基督失蹤咗12年，就有啲人反饋 feedback 俾我哋呢個集會嘅組織者。咁佢係代表邊個嘢咧？佢代表天主教咧，還是代表基督教咧？還代表156個教會中嘅一派？不可而知啊！所以今日講話呢三大宗教，我哋點去比較？真係難比嘅，因為佢哋自己教內都分得咁多派，分派當然係有意見啦。點解而家我哋係罪人？而且罪人呢，食咗蘋果，食咗蘋果成罪人。蘋果又係上帝做，人又係上帝做嘅，咁咪你咪即係咁樣撚化我？蛇又去做嘅。嗱，咁我哋睇睇創世紀裏邊，而家大家都唔係傻仔，香港人係最識講民主、講法治嘅，我哋先嚟睇睇。嗱，基督教、回教都用創世紀做佢嘅基礎。上帝唔好講上帝喺邊度嚟先啊！上帝三位一體先。嗰陣時有個上帝冇耶穌喎，得2位啫喎。計埋耶穌基督3位，一個聖靈、聖父、聖子啊嘛。聖子係耶穌基督，聖靈同聖父啊。咁呢啲咧，我相信啲神學都唔知點解釋，搞咗好耐㗎啦。講到好長，講到你攰都唔承認都唔得㗎啦。啊！但你再問佢咧，只要你好幼稚咁樣，即係我真係想問清楚，你簡單啲講俾我聽，究竟係乜？佢講唔到嘅，佢講好長，講到你攰啦，呢個係所以第4日咧，做太陽、月亮、星星喎。你而家唔好搏啊！光喺太陽你唔好搏嘅，嚇！總之唔好搏，唔好搏。有咗光先有太陽。啊！月亮光係太陽反射，你而家知道嗰陣時唔知唔好講。啊！你話當時耶穌基督要釘十字架之前，夠上一次就講啦，佢喺曠野28日。咁然後咧，到釘十字架捉到嘅時候啦，喺呢度你點講啊？喺黑夜嗰陣時天咧12點鐘就黑啦，啊烏雲密佈啊，12點鐘12點正午10點啦，黑到3點鐘，耶穌就講咗乜嘢咧？伊羅尼涅瑪撒巴塔尼啊！耶穌讀咒語喎，耶穌讀咒語喺邊度學翻嚟嘅？我哋而家聖經話，我哋啲人你係念咒，居然咧聖經有咒語，點解冇人敢講聖經有咒語？
我哋點樣證明佢？於是搞啲神學出嚟。其實現在嘅宗教係大部分係神學，大家點樣作得去用我哋嘅理性嘅鬥到去掂，講到去掂，間中係引聖經一句説話，然後再去後分析，完全係佢哋講出嚟。冇錯，佢哋真係為咗將呢個基督教嘅系統建立起嚟，但係唔係耶穌基督。原來嘅主義，耶穌基督原來有一套系統係好完美嘅，正如釋迦牟尼佛係有一套系統係圓滿嘅，唔使你後世再加落去，減唔使。佢雖然喺嚿石揾嚿石頭，唔使練咒啊，喺水度敲下，隻鯊魚就嚟，佢就掉隻豬俾你食。到現在你可以睇到啲咁嘅，即係動物同人咁嘅溝通咁嘅嘢，呢個係現實嚟㗎，科學啊實踐啊嘛，證明佢。咁你基督教好多嘢佢都冇得證明㗎喎，但係冇得證明嘅嘢，啲人先至信，佢覺得喂一定係好偉大。呢啲可以證明嘅就好低級。而家人反而倒翻轉嚟講，甚至連佛教都係喎，你唔好以為我哋佛教好叻喎。佛教好多和尚又唔夠嗰個問米婆叻喎。你問和尚我老豆邊度，佢唔知死咗老豆。個問米婆就知喎，佢真係假到啦，佢講得差唔多。起碼佢知道個老豆以前係做乜，留低乜嘢，佢講得清清楚楚。你反而個和尚唔知。咁啊！而家我哋豈不是啲宗教都成為一種理性嘅人做出嚟嘅信仰嘅嘢，好唔實際嘅喎。既然好唔實際，咁我哋死後講嘅嘢都唔實際，咁我哋係俾人揾笨，係嘛？雖然佢唔實際，起碼都有似地有個譜啊嘛。而家佢講嘢全部冇證據嘅。問題現在嘅宗教處在一種咩咧？冇證據嘅宗教。打到用毒氣，喂！大家都係回教喎。你睇而家啲恐怖分子，咪一樣係回教。回教話唔準咁殺無辜嘅人喎。尼可話得話明唔準嘅喎，唔準殺婦女，唔準殺無辜嘅人。雖然佢係夠少征服呢啲引起破壞、引起殘殺動亂嘅呢啲異教徒。但佢冇講話要殺啲無辜。我哋從歷史上睇，現在嘅宗教好有問題。你哋今日我哋叫你唔好信宗教字，甚至佛教你都唔好信字，睇清楚先。嗱，我今日批評嘅嘢，唔等於我鼓勵任何嘢。我講嘅係現實。我哋嘅紀錄片可以流傳於久遠。今日唔喺在座聽嘅，以後聽到紀錄片嘅，你可以多啲去圖書館，或者多啲思考，揾啲要合理嘅，唔好猜測。你同我辯論，咁我就好攰。如果你哋知道人類有咁多爭分，有咁多信仰嘅錯誤，咁你哋未來都係糊糊塗塗過日子啊！